10大唔去短宣語錄。Yo Billy，暑假有咩做啊？嚟緊有短宣喎，你會唔會去啊？暑假就梗係撲平機票去旅行㗎啦！去旅行，去到盡。去旅行去到盡，去1個月，咁仲有11個月呢？神有冇感動你去到回應，去參與短宣呢？我哋一齊去首詩歌去做回應。青菜應用眼眉錯過，呢啲嘢留喺神嘅眼中。哪裡？吓？邊個話聖人先可以宣教，宣教先係聖人？耶穌嘅門徒都係平民咋？練啦，點解要宣教啫？點解？點解你要問點解啊？其實聖經有講㗎咯。你教嗰啲朋友唔係上短宣咩？你喺度做咩啊？可以吃的話，學不會喲。蘇哥話過唔可以吃，你吃嘅時候有冇諗過呢個世界仲有好多人未聽過福音㗎？唔好咁吃得唔得？咁麻煩，鬼報啦！ BB， 我想食香港仔嘅魚蛋，唔要辣㗎，我驚爆暗瘡啊！大埔嘅腸粉要炸芝麻㗎，旺角嘅炸燒賣，元朗嘅豆漿，仲有西貢嘅葡撻。你要快啲㗎，我想食熱辣辣㗎。唔會好麻煩㗎可？唔麻煩，幫女朋友買咁多嘢就唔麻煩，去短宣就嫌麻煩。耶穌有冇嫌你太麻煩唔愛你啊？喂 Samuel， 今年有 Amo Balasa Project 喎，一齊去啊！不了，點解唔去啊？上年咪去咗咯，可以再去噶嘛？都體驗夠啦。已經去過，短宣真係去一次就夠。喂，我嚟緊去台灣短宣，需要籌款啊！你會唔會支持我啊？咦，你睇緊啲咩啊？你睇下，香港都未搞掂，仲話去台灣？出去宣教定搞好香港 ？Why not both？ 去短宣要籌款嘅喎，唔好搞我啊！你信主一定會俾我去㗎，會殉道㗎喎，咁危險，我唔去啦。查實好多弟兄姊妹都熬住底去宣教，你熬底，耶穌包底。其實點解你咁感動嘅？我真係冇乜 feel。冇 feel？ 究竟係感覺行先，定係耶穌嘅大使命行先呢？不如睇下什麼是宣教系列啦。喊出嚟！點解短宣報名人數咁少㗎3個字，冇時間。嚇！啲大專生課程3個月成乜都冇時間，啲大風仔又話請唔到假。唔係喎，呢個都參加到啦。梗係啦，我夾過今年嘅請假功能嘛。出咗啦！出咗咩啫？喂，新一年度嘅請假攻略出咗啦！哇，好正啊！請3日放10日喎。你哋仲話去做短宣？我哋都畫公仔畫到出晒場，都係想你去短宣。
冇時間都係藉口啫。聖經都話齋，務要傳道，無論得時不得時。好，先18 Take 6 Action。而家笑我好冇？咁樣個好笑啊！有一個好笑啊！掂嘅喎。好咧，就嚟有一陣，你教嗰啲朋友唔係你就點算咩？你教嗰啲朋友唔係你就點算咩？你喺度做咩啊？唔係咁咩？